大家好啊，我係班人啦。咁今次開箱速遞咧，就同大家帶嚟呢度兩部啊，後面仲有架噶嚇。由呢個 Greenlight 推出嘅又嚟啦 ，2Q Talk。咁啊，先嚟呢架就94年 Acura Integra GSR 嘅，你當係出口版嘅Integra 啦，四眼嘅呢架就係、咁嘅。我之前都講過，其實我麻麻地四眼嘅，但係咧套拎做得幾靚。嗰陣時我睇到 demo 我都話要買㗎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呢一個系列仲有幾架車嘅，有架Civic Type R 18年款，不過嗰架嘢我見嗰架嘢反而嗰架嘢冇做到比例碟喎。不過呢架嘢佢呢個 mark up 唔同啊，呢個佢75蚊，佢真係對標翻 Mini GT 咧，咁就正常嘅。咁我後面呢度仲有一架係第一代嘅 GTR， 唔係 sorry，第一代嘅 GTR R35。係啦，其實跟住仲有架24年嘅 Nismo GTR，72年嗰架我又唔見啦，72年嗰架72年嘅 Skyline GTR， 同埋有架19年嘅 Fairlady 370Z 嘅。好啦，咁我開咗架 Acura 嚟先。會唔會係呢個 channel 第一次開 Acura 嘅車啊？我記得 Acura 啲車應該係冇講過嘅，我應該係啦。咁呢個咧一定係全新帽嚟嘅，因為佢之前唔係sorry，呢個帽應該之前未出過，係啊，都係新嘅，因為之前出去都係我哋最熟悉嘅日本版嘅 DC2。咁日本版係細燈噶嘛，日本版嗰個梗係靚啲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先俾阿望望個底盤咧，望個底盤先，因為呢個你都見到嘅。佢有保留翻呢個位咧，即係佢可能會出個靚啲，但係而家佢用翻舊式嘅一啲包裝方法嚟嘅，即係舊式嘅包裝方法，新設計嘅包裝，係啦，新瓶舊酒可以話係，係啦，個樽係新，即係咁講，包裝方面係新瓶舊酒，係啦，架車咧可以話咧半新瓶新酒，係啦，因為呢啲真係佢新嘅 design 嚟嘅。咁呢個亦都之前未見過嘅，算係 Acura 算係出口版啦，或者未其實我唔知應該點讀啊。Honda 始終我唔夠熟，我話呢個唔知我哋當英國版定係當美國版咧？因為香港我係有見過四眼嘅 Integra 嘅，雖然少嘅。而家四眼嘅應該你想揾一架都難。你而家喺條街見到 DC 應該全部都係日本版嚟嘅。係啊，所以話同埋呢個套拎咧，我係幾中意呢套咁嘅拎嘅。係啦，當然啦，呢架車係平版就冇咁多 detail 位嘅，但好多啲嘢都 OK 嘅。記得啦 ，Acura 嘅 logo 啦，係左睇啱。但係都我覺得俾大家望一望個內籠 detail 啊！我呢個上次都有讚過嘅，波棍終於似翻個波棍，手掣終於拉手掣個手掣終於似翻個手掣。係啦，嗱，亦都有我之前講過話，佢雖然係啲水撥係做埋落塊玻璃度，但係佢嗰個水撥做得夠立體，所以就算黐落塊玻璃度都唔覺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層有咧橙皮紋好似勁嗰啲，係啦，呢個我覺得呢個麻麻地嘅，呢個橙皮紋我買嘅時候都冇懷疑到，不過我見你摸落去咧，我唔知係層有係有少少唔係咁好嘅呢架嘢就。唉，做咗側身側根冇問題嘅喎，即係我噴嘅時候噴得唔夠勻循啦，個面頭呢層光油係摸上去鞋手添，係啦，我睇下白色嗰個有冇呢個問題。咁咧車頭個燈咧就冇加到任何燈件嘅，係啦，但佢有加到我睇唔到咧，所以四盞銀色燈咁樣咯。但係我望個內籠 detail 就冇，sorry，望一望個入邊個網個 detail 就唔係好多咯，有啲 detail 位喺度嘅，下邊個網，車牌歪咗添屌，不過車牌鬥得正啊，呢啲小問題嚟嘅，你又唔係好似早期嗰啲 Hobby Japan 咁，係啦，鬥翻正個車牌，但係佢前面呢個係獨立件嚟嘅喎，佢車頭泵把嗰個指揮燈，車尾都係獨立燈件嚟嘅。但係咦係喎，都有啲問題喎盞燈。
左右兩盞燈個色水唔同嘅喂，買嘅時候我都冇留意到添。係喎，左右兩盞燈鴛鴦燈嘅喂，係膠水問題定係點咧？冇理由爭咁遠嘅喎。係啦，呢個位我攞嚟睇嘅時候都睇漏眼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都為咗套拎先買架車嘅啫。但呢架車我覺得係做得點講咧？你見到佢唔係冇落誠意，係啲 QC 奶嘢啫。呢個亦都我都明好多，即係相對上你唔係好似 TLV 咁樣，大佬 TLV 做緊啲即係 detail 少少嘅車嘅時候，唔好話我本人啦。而家呢堆廠嘅老細有好多可能都係頂晒籠都同我差唔多大嘅啫，而家即係都仲係後生啊，甚至細個添。呢個真係唔出奇，所以就話我覺得我可以俾多些少時間去改進嘅，係啦，即係 Mini GT 啲車一開出嚟都唔係曉飛噶嘛，而家曉飛啫，咁佢都唔係一開頭就曉飛噶嘛。我覺得話你要多少時間探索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嘅，係啦。即係當然啦，除非你好似 Hobby Japan 咁啊，Hobby Japan 嘅話就係你呢間公司碌鳩咗咁撚多年，係咪先？你第一次出細比例嘅產品就出撚到閪撚晒嘅，咁先至係我唔撚 happy。或者 Schuco 都係㗎 ，Schuco 嗰嚿嘢我而家擺咗喺度啊！我上次嗰條片個標題，屌你老味閪，大家都係經 Tarmac 個系統派貨或者經 Tarmac 個系統出嘅，一頂你個肺真係。Tarmac 揾第二間嗰間廠出嗰啲代工車仔，喂用第二間廠我冇出嗰啲代工車仔，69嗰架啲 detail 位，即係做得大家啲 QC 都麻麻地㗎啦。但69蚊嗰架啲 detail 位做得仲靚過你過百蚊嗰架，嗰架啲 Schuco 係咪真係抵打啫？好啦，講埋架165先。嗱，呢啲都係新嘅底盤嚟，大佬都話你望到個底盤啲 detail 位唔係冇落過苦功嘅，老實講係出到嚟可以有幾多成係一個問題，都係曾有啲橙皮紋都係偏勁，但推又推得順嘅，係啦。嗱，當然都係冇 brake 碟㗎啦。我話佢呢個係，我諗佢哋可能真係，如果佢哋係呢一批車主要係打翻美國市場，因為始終 Green 咧早加喺北美咧，係啦。你雖則話而家喂我俾香港俾而家雖則話大老細係香港人啫，但係其實佢哋好多時聽翻同佢哋傾偈都係話，其實個市場主要都係翻北美嘅。咁樣佢呢堆車仔係喺北美我嚟打 Mini GT 咧，我覺得以美國佬嘅 standard 嚟講咧 OK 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香港就話我話香港我哋食翻靚嘢嘅喎，係咪先？係啲魚生 cheap 嘅喎，個質素我唔撚食喎，即係嗰啲咁嘅類似嘅，即係某啲車仔做得唔夠靚，我哋真係覺得爭啲嘅，即係大家始終係即係我都明白到㗎，我啲 friend 喺北美嘅，佢都話哇有開表位好撚開心㗎啦，乜叉我附近間超市乜柒都冇嘅咁樣，即係會有呢啲咁嘅問題，係我哋香港人我話。有乜問題啫？你嗰頭買唔到咪去現時點咯？再買唔到咪上 T 記咯？係咪先？乜撚柒都有得買㗎啦，係咪先？食得唔食得嘅都有得買㗎啦，何況模型車啫，係咪先？咁講開 T 記我又入翻咗批新貨，係啦，可能我哋下個禮拜再講啦。望埋個尾先，我會咁講咯。佢呢架嘢買頂啦，入邊有一粒喺度嘅。入邊有粒白色嘢甩咗喺度，頂！但不過最初車窗太細，其實唔係好望到啲 detail 位，但係佢唔係冇 detail位。我成日喺呢邊裝過，不過呢係自動波啊，條有撚嘢睇。因為其實我對於GTR R35嚟講咧，其實最有感情咧，就係你依家最前期嘅車。即係當嗰時我哋細個，哇 GTR 聽到好似好撚柒勁咁嘅喎，咁啊睇頭文字 D 啲個柒頭皮啊木成咧又話屌你老母一定要揸 GTR 嘅咧，係先老豆比架 Benz 佢都唔揸，老豆比架 Benz 我就唔揸 GTR 啦，究竟有啲咩魅力咧？係做咗 R35出嚟，哇睇嗰啲即係當時嗰啲汽車報導，哇 R35屌你老母日產架仔做架車出嚟，屌你老母屠牛宰馬，係咪先？咁誇張嘅屠牛宰馬喎，係咪先？唉，但係到後尾咁，你呢個款真係太勁，出到嚟佢可以慢慢食老本，係咁瘋狂咁出係嘛？係啦，
咁啊，終於停產啦 R35叫做，咁但係日產亦都好似就嚟死咁噶啦已經。我都唔知點講。我係嗰啲好奇怪，我發覺我中意親啲車廠，除咗 Benz 應該係最正路嘅車廠嚟啦，其他嗰啲全部都柒撚懵懵咁好似。日產就係其中一間，尤其是我曾經擁有過2部日產，我特別明嘅。屌你架車搞乜撚嘢究竟？點解呢啲嘢都會壞？點解咁撚容易水滾嘅呢架車？屌你乜架車冷氣硬係唔夠咁樣嘅咧？但係唔知點解最後都係中國頭仔買嘅咧？買完一架仲買完一架閪撚咗，仲要買第二架，就係閪埋呢一模一樣嘅嘢喎。如果我有錢嘅，我會閪到第3鑊，因為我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上面見到一架日產 Cedric Y31 油渣棍波，不過冇錢買，算。但我都話啦，成日都話啦，如果我係 XRX 咁嘅級數，屌呢啲車晨早買咗翻嚟玩啊，梗係玩埋晒啲屌你老母鉗撚到冇人會玩嘅車，你先至標奇立異啊！不過咁講，你嗰個 channel 嘅 view 數應該都低得可憐嘅，應該會，即係同佢比嘅話，即係佢梗係玩翻最大日產，梗係玩 GTR 佬㗎啦，係咪先 ？Pulsar GTR 佬喎 ，Pulsar 唔係 sorry，嗰個唔係叫 Pulsar， 係揭背嗰架 GTR 佬都算冷門㗎啦，屌我就冷門啲 Cedric Y31棍波油渣。啲的士 spec 嚟嘅，但係嗰個嘢應該唔係的士嚟嘅，因為佢係4座版，唔係佢係5座版，佢唔係6座版，所以我就講話，如果啲嘢係的士嘅，都認真奇撚怪，但係睇個款應該唔係的士，不過買緊個價錢我都覺得有少少 over，唔係有少少 over，唔係 over，如果佢架車係，因為佢冇寫架車喺香港行得街，如果架車喺香港行得街嘅話咧，即係本身係有出到牌，係啦，只不過話我冇續牌啫。係啦，可以續翻嘅，咁啊抵玩嘅，係啊，因為尤其是你望一望嗱，我喺早3-4個月前咧，我係走去睇過一部油差嘅高材生嘅，第一個 condition 真係差咧，扭都係唔係大架車真係好撚柒平，好似賣撚低過兩皮嘢嘅，係啦，後尾架車而家去咗邊就唔知啦，跟住早幾日又有人掉咗架又係 E24 高材生出嚟，今次呢個 condition 好啲啦。雖然個右邊車尾都係揩撚咗嘅，係啦，嗰架車就全機件正常，4萬蚊。唉，所以我就話真係，大佬架 Cedric Y31同架高材生爭10皮嘢啊！我真係唔知點講好，但係因為我有錢嘅話咧，我 XRX 咁嘅級數，呢兩架車盡收囊中。我哋睇下同一副 engine 係咪先？萬年神機 TD25擺喺架房上，擺架貨 van 身上，咁有啲咩分別？係啊，兩架都棍波啊！記得屌冇最撚過癮係。好啦，我啲黐線嘢唔講住啦，俾大家望多次兩架車啦。其實你可以話佢係一個，即係你喺香港市場，我覺得係的確唔會太咩，我哋太多靚嘢。你如果稍為要求高少少嘅觀眾攞上手見到一架車屌佢出嚟㗎啦，我應該比我更加唔客氣，一定㗎啦，放心。但係我都會話佢呢嚿嘢又係啦，佢推出嘅市場香港唔係佢主打市場，佢真係攞嚟賣北美咧，係先用翻北美佢用翻。北美洲嗰啲餓咗咁撚柒耐嘅玩家嚟講咧，可能呢架都算 OK 㗎啦，即係等同鬼佬對嘅審美同我哋亞洲人嘅審美都唔撚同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話咁講咯，咁但係若果 Green 咧，你話若果你真係可以再執翻靚少少嘅話咧，咁我認為你可以打翻嚟香港本土都得嘅。即係你，尤其嗰啲個擺位佢平過 Mini GT 㗎嘛 ，Mini GT 而家都貴咗啦。而家其實都要佢啱好平過 Mini GT 少少。我就話啦，我唔介意俾 Mini GT 價錢嘅，你做到同 Mini GT 差唔多得唔得？唔係你俾你有 Mini GT 3.2得唔得？因為呢架車我真係覺得我係個層油真係唔得。呢架車又係嘅，車側跟層油冇問題，頭冚閪撚晒。所以就話佢你有時候都話啦，個底又唔係冇料嘅，你見到嗰啲雕花係細緻噶嘛，就係做唔好，呢個真係冇計。唉，我都唔知點講。其實我呢尤其是呢一架，我見到佢有呢部車咧，我諗都唔諗話呢架要買，呢架都要買，其他車一概睇唔上眼，因為我真係好想要一架即係原裝少少嘅叫做最前期嘅 R35。係啦，對於你嚟講最前期 R35係我。即係我會中意多啲，後期嗰啲改晒啲咩頭鏟風刀、裙腳啊、尾繞流乜叉都多鳩餘，屌多鳩餘，我就係要一架前期嘅，係啦，就係啦，又係啦，好似 XRX 嘅之後買咩買架前期翻嚟玩啊嘛，不過好似有喎，好似有啊，因為 XRX 啲片老實講我好耐冇睇，係啊，可能啲車唔係咁啱睇啦，有啲時候
我好多時都話我對歐洲嗰啲超跑好無感嘅。我係帕卡尼好撚勁，係好撚勁，麥拿倫好撚勁，好撚勁。但係咪先喺我心目中都係話不如一架 Y31 Cedric 又揸咁多，就係我啲口味就已經唔係重係獨特啊。好，咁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再俾大家睇一次呢架先。套 Link 其實我覺得就啲色可以再金色少少，佢再金色少少咧，我多個位讚你。你見我都冇乜講過條 Link 啊，算啦。開頭攞隻手睇到覺得 OK 嘅，而家打多幾盞燈望冇發覺唔係好撚對路。唉，但係希望 Greenlight，因為我都話啦 ，Greenlight 係你係咁多間即係個我都唔怕講啦，即係叫相熟少少嘅玩具公司嚟講，係最有點講咧執行力，亦都係相對踏水嘅一間。但係好多時就話，其實我見到啲產品，喂，屌你遙控坦克車、軍事模型嗰啲，唔係話真係咁唔得嘅。但係好啦，去翻啲大眾啲嘅嘢嘅時候，硬係好似呢架嘢咁，呢幾架嘢咪爭啲。咁啊而家睇下嚟緊，不過睇翻 Greenlight 啲比較咩啲嘅貨品睇下，因為我其實而家仲等緊佢 Greenlight 軍事系列咧，有啲二戰軍車係未出嘅，係啦，即係嗰啲咩半履帶啊、咩軍用救護車嗰啲咧，我見佢全部都未出街，所以我等緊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